就係用咗呢個爆水 gel，我嘅皮膚就喺短短嘅2個禮拜內，由之前咁樣變成咗而家咁樣啦。大家唔好睇我而家皮膚好似好靚咁樣啦，但係其實我之前嘅皮膚真係唔係咁嘅。你睇下，即係咧啲毛孔係勁粗大啦，咁但係而家啲毛孔咧就光滑咗啦，細咗啦。咁咧就係全靠呢一個 Sleeve Swiss 嘅 NMN 爆水 gel 啊！俾大家睇下呢一個爆水 gel 啊，其實佢真係好水潤嘅。咁我都上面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啊。其實咧，見到佢係非常之容易推開嘅。咁之後咧，我本身塊面咧其實係好容易乾啦，所以化妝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啲卡粉嘅情況出現嘅。咁但係咧，自從用咗佢之後咧，佢就可以保障住我塊面咧一整日嘅水潤啦。咁之後咧就冇再發生過呢個卡粉嘅情況啦。咁呢個爆水 gel 咧就有呢個豐富嘅白藜蘆醇同埋 NMN 啊，咁所以咧佢就可以做到呢一個抗衰老啦、抗氧化同埋美白嘅效果，即係勁保濕、勁水潤噶。咁大家都見到佢係超大眼啦，咁佢就有足足300g 咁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平時除咗搽面之外咧，我都會搽下頸啊、手手腳腳啊呢啲地方，咁就等我咧全身都可以 keep 住補水、水水潤潤咁啦。就係用咗呢個爆水 gel，我嘅皮膚就喺短短嘅2個禮拜內，由之前咁樣變成咗而家咁樣啦。